今日呢，我哋就請到個分享者啦，佢個名叫做 Poison。大家好啦，我叫 Poison 啦。咁我接觸咗 BDSM 大約8年咁樣啦。咁我主要嘅身份就係 S 或者 Dom 啦。Poison啊，我想問你，其實最初頭你係點樣接觸到或者知道有 BDSM 呢樣嘢？我接觸 BDSM 咧係因為我好中意睇漫畫同埋打機啦。咁我中意睇啲 BL 漫。咁有一套叫《鬼畜眼鏡》，係講一啲男同男嘅故仔啦。咁佢哋中間都有 BDSM 嘅成分，本身唔係好知係咩嚟嘅，咁就開始睇多咗啦，開始上網 Google 啦，研究啦，咁就知道有 BDSM 呢樣嘢咁樣。鬼畜眼鏡呢，你最深印象係邊一個畫面令到你有呢樣嘢或者刺激到你？我覺得係因為佢哋有啲對話咯，可能如果就咁講一幕係好難講。我覺得對話係有啲支配成分嘅對話係令我好深刻啦。如果要夾硬講畫面嘅，會係其中一個男主角扯起另外一個男主角嗰條呔嘅啲動作，令我覺得好深刻。當你之後你去 Google 啊或者揾資料啦，譬如你實際去真係揾人去實踐 BDSM 嘅時候，係相隔咗幾耐？記得實踐真係可以實踐嘅時候，應該係講緊差唔多2017-18年度啦。但係接觸有呢個 BDSM 呢樣嘢嘅時候，一段時間嘅啦，相距咗。嗰陣時後尾你喺邊度開始揾人實踐？我係喺交友 App 嗰度揾咯，因為有時候喺啲交友 App 嘅嗰啲人嘅自我介紹咧，都會講可能佢係 M 啊或者10啊咁樣。當初我就唔係好知，跟住後尾研究多咗就知，原來佢哋係有呢一個身份同埋喜好嘅咁樣。咁我開始撩佢哋傾偈啦，約佢哋出嚟嘗試做呢件事咁樣。譬如第一次實踐嘅時候，同你幻想中有冇分別？有㗎，會有好多蝦碌嘅嘢發生咯。例如可能你要扣個手扣上去手嘅時候，你唔熟悉個手扣，跟住你扣唔到上去，甚至個10會同你講話唔緊要啦，扣唔到唔緊要，我自己2隻手擺喺凳後面啦咁樣，跟住就覺得自己好囉咯，連自己嘅工具都用唔好咁樣，係會有呢啲蝦碌嘅場面出現嘅咁樣。呢個場面咧，可能好多嘅 S 都出現過，因為我自己都出現手扣，你從來都唔諗著，咦咁複雜嘅，原來你諗住即係你睇畫面係就咁扣落，咦搞掂咯咁樣。係，跟住仲要係有啲唔好意思啦，因為當事人咧係好想玩手扣嘅，我係做唔到呢件事啦。但係然後佢喺我面前咧將個手扣自己扣起咗自己嗰下，真係覺得我好無地自容啦。仲要呢一樣嘢，除咗剛開始發生過之外咧，係經歷咗幾年玩咗幾年，我覺得都 OK 了解識用啦。點知隔咗幾年之後都係唔識搞呢個工具嘅，都係難處理嘅咁樣咯。咁除咗呢啲蝦碌嘅嘢之外啦，咁其實你喺實踐咗一段時間之後啦，你有冇覺得 BDSM 對你嚟講係啲乜嘢？我覺得 BDSM 係一塊鏡咯。佢係一塊將人對色情啊、情慾啊、慾望嗰個真面目照出嚟嘅一塊鏡咯。其實亦都係一個表達同埋感受情慾嘅方式咯。咁你喺呢塊鏡度，你有冇見到自己有啲咩轉變？有，我覺得因為未遇到呢塊鏡之前，我都會諗，咁性都係男性主導啦，或者都係插入式嘅性愛為主啦咁樣。咁但係原來有呢塊鏡照過之後，發現呢啲嘢係唔係我最嚮往，唔係我最中意㗎啦。原來性都有好多面向咯，唔係單一個形狀咯。如果啱講到性啦，其實喺 BDSM 之前嘅性愛同 BDSM 你而家享受嘅性愛，你覺得分別係啲乜嘢？我覺得個分別係 BDSM 俾到我可以好清楚有一個感受自己情慾流動嘅過程咯。插入式性愛好似好多時候都係為咗高潮啦，為咗肉體上嘅滿足啦而去做，咁完咗件事就完咗㗎啦。咁有冇之後嘅 care， 有冇大家講翻，其實都好少啦。care 感受嘅呢個部分係比較少嘅，因為可能大家都係純粹想發泄個慾望而去做。咁但係 BDSM 就會係好有情慾流動嘅層面喺入面啦。大家可能唔係為咗純粹高潮，唔係純粹為咗達到快感而去做，係有好多唔同嘅原因，甚至係感受所謂嘅腦內高潮啦，係啦。咁我想最後問下啦，你都接觸咗 BDSM 一段時間，如果你見到一啲新手或者係啱想接觸嘅人，你有冇啲咩 suggest 俾佢哋？我覺得首先唔好俾傳統咧已有嘅性愛模式局限咗自己啦，咁係一件好慘嘅事嚟嘅。同埋喺安全啦之
情同意嘅情況下去探索係一件好美好嘅事啦。可能就算最後個 play 係唔係咁滿意嘅，又或者唔係以一個最享受嘅情況下結束啦，但係都唔好忘記，其實你係對自己認識多咗㗎咯。你知道自己有啲咩接受到，有啲咩係接受唔到。其實呢個係認識自己同埋係一個更加好嘅收穫咯。今日多謝你，Poison。好，thank you。拜拜。拜拜。